今日帶大家嚟富食街，睇下我帶你哋去食咩？就係嚟依間香港紅發餐廳食午餐。要等位啊，我哋一齊等一等啦。佢細細間，真係好有港式嘅感覺嘅。台與台之間就窄咗啲，所以我都好唔好意思阻住咗我後邊嘅朋友仔行出嚟，望下佢嘅超值套餐，睇有啲咩食啦。價錢就一般般啦。再睇埋佢嘅推介，睇有啲咩好嘢食啊。佢個菜乾紅蘿蔔湯都好重味，不過真係好足料嘅。個紅燒豆腐牛肉飯好惹味，牛肉都好腍，各樣都唔錯嘅，不過就鹹咗啲。個沙爹雞球炒河好有沙爹味，個雞好滑，河粉就腍咗啲啦，都唔算肥嘅，入口咗啲啦。個上海粗炒好有鑊氣，個麵身又有滋潤嘅感覺，蝦同肉嘅比例又好，幾好味。個雪菜火鴨絲鴛鴦米就太少鴨肉啦，我幾辛苦先搵到一兩塊皮，我嫌佢太淡同埋唔夠濃啦，所以健康嘅朋友仔就啱食啦。個熱奶茶都唔差嘅，佢個茶底都唔錯，奶都唔孤寒，都幾滑。熱朱古力就一般啦，我都係嗰句啦，唔夠奶，不過就唔使加糖咯。總括嚟講都唔錯嘅，希望大家鍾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